咁啊，回饋咧有個法則嘅，叫做三文治法則，即係話兩塊包皮係好嘅説話，而中間夾住一啲想去改善嘅內容。因為一般人咧，你直接同佢講話，你咁樣改，你咁改，佢可能唔鋸啊，尤其成年人啦，你直接批評我咁樣。但係咧，會有一啲舒服啲嘅方法，就係三文治法則啦。咁啊，分三個步驟啦。第一，肯定佢嘅付出努力表現先，好嘅嘢嚟嘅，哇！你好努力喎。跟住中間就夾住咩咧？你想去改善嘅嘢啦。第三，跟住再夾多塊包皮下邊，鼓勵佢、激勵佢。即係舉個例，喂，你頭先快攻跑得好快喎，跟住認同佢嘅付出努力先，快攻跑得好快喎，佢肯跑啊嘛。咁跟住中間咩啊？你要改善佢。下次快攻嗰陣時，望下左右有冇人先啦。如果交到波俾鋒嘅隊友，咁啊入嘅機會更加大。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話緊你快攻唔傳波咯，係咪？通常教練都係一個字落去嘅啫嘛，係咪？但係如果你咁樣講多幾個字，令到佢聽得舒服嘅，咁啊佢咪願意去交咯。最後邊要相信佢，我相信你要做到嘅，加油！咁啊可以好舒服咁話佢快攻唔傳波。所以咧三文治法則咧係一個都幾經典嘅法則。當然啦，有時邊講到咁多嘢啊？咁啊變成一塊包皮加塊肉啦，咁點樣啊？喂，頭先跑得好快喎，你下次可以望下隔離個人啦。其實咁樣都有差唔多嘅效果啊，即係要認同咗佢、讚咗佢先至再改善佢嘅問題。後邊得唔得鼓勵你可以決定下，當根據當刻嘅時間空間啊，但係起碼叫做令到佢聽得舒服先。